其實我自己最期待那鋪湖嘅，咁但我過到嚟又覺得嗰隻滑嘟嘟又好得意喎，咁樣咯，係啊，咁就佢自己就似乎中意哆啦 A 夢咯，係啊。有啊，好得意啊，比之前嘅仲加得意，有銅鑼燒喺埋一齊夾埋一齊，好可愛，好想食啊！it's fun that it's just like a random like burst of joy in the harbour and like with an amazing backdrop of Hong Kong, so it's very fun. 喺摩天輪上邊就睇到啦。大力，你們上。我都係收到買。哎呀！我用畫畫呢件事咧，好似做節咁咧，同大家一齊出嚟同啲市民慶祝啊，一齊去過呢啲免費嘅節日，去攞一啲快樂翻嚟自己玩下，開心下。咩？得啦，加啦，一係你又直接影呢隻咯，呢個位影呢個影呢位影呢隻就。所以我哋就其實用一個世界嘅觀念去諗，即係無論由佢哋嘅年齡層啦，即係粉絲層啦，同埋由佢哋嘅領域啦，咁去集合呢一件事。影多幾張靚相嘅，好啦，首先望住大會攝影先啊，好之後啦，大會攝影 OK 啦，再望望入。地點上我哋都係揀咗維港啦，咁因為呢一個地方係會襯托同或者係唔好用襯托啦，即係會令呢一個項目啦更加係會有特色同埋有吸引力嘅，我哋覺得。其實你淨係可以。